因為時間咧仲未去到圖書館開，但係咧我就坐喺呢個位度啦，呢個位。咁呢個位咧就係喺佢哋有3層嘅，我呢度最高層啦，中間呢度係下低嗰層啦，再有下一層嘅。咁我就喺呢個位度啦。咁頭先咧即係呢度，咁頭先咧我瞓醒嘅時候咧，咁即係呢度呢個位咧，同埋呢個位咧，總共有4個白人男人，應該係東歐男人嚟嘅。咁咧佢哋咧佢就係咁樣，呢度呢兩個男人咧就企喺度，喺呢度咁樣望住我講咗啲嘢，我唔知係咩嘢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哋喺前嗰幾個站落車，咁就大概喺呢個站落車嚇，咁啊同我講咗幾句嘢。咁呢度係坐呢度，咁住完之後咧，後邊嗰2個咧又離開嚇，咁就同佢一齊4個人咧就離開啦。咁咧我就發呆啦，即係我仲未感覺到身體有啲咩毛病。